咦，經過琴晚一晚咧，大家開唔開心啊？講下感受啊！哦，非常開心，開心到尋晚咧半夜都醒咗幾次啦。係啊，我好耐未試過咁開心咁瘋狂咯。係啊，哇！琴晚你係啊，即係冇後啊，唔係，係咪真係非常之開心？好多謝你哋。因為有個歌喉啊，係啊，冇錯冇錯。我問下你先，係哇！琴晚梗係開心啦！好嘢，哇！原來咧我個 friend 咧阿 Yami 咧，原來跳舞咁犀利嘅，我真係佢即係琴日真係大開眼界。知嘅咩？我唔知㗎，完全唔知㗎。呢啲叫深藏不露啊！我哋啲唱歌咧當玩下㗎咋，大家獻下醜㗎咋，真係。不過琴日好開心，佢就專業嘅。佢專業嘅，好開心。琴日真係成班人咧去到嗰個地方咧，連嗰隊 band 都覺得我哋好好玩咧，好開心，好開心。今次搞搞震呢個旅行團非常之好，下次梗係再玩啦，繼續支持天使會啦。好，影下佢哋 check in 啊，check in 酒店啦。三文治。好奇怪啊！嚟啊！哇，開心！黑胡椒粉，呢啲豬肉嗰啲腥味啊，黑胡椒。咁呢個係香葉飛呢粉，葡國菜經常用嘅。其實佢同鹹蝦葉有乜分別？鹹蝦葉 ，OK，我哋叫月桂葉，鹹蝦葉你啱啊，我哋叫鹹蝦葉。洋葱啦。等佢嗰個，即係佢成個餡咧，多啲菜喺入邊啊，唔係淨係得蟹肉同埋忌廉同埋白酒咯，多啲菜。等我冇咁膩啊，有食係咪？我開大啲啊，講佢熟咗唔多。我哋嗰個胡椒粉都係多少少，因為啲豬肉有啲酥啊。其實最好嘅，車單燒都得，但係 Parmesan 嗰陣味係最香嘅。我哋一漏咗 juice 就 creamy。但個火咧其實。
繼續玩啊！最緊要大家一齊長玩長有，支持張文飲歌飲歌，新年快樂啊！最緊要開心啊！最緊要開心。每晚夜裏自我痛恨隨處過，多冰冷。如果為了自我掙扎，從不知生悲。When the leaves are falling, and will teach the young of my own.沒有花不開，能愛便愛，凡塵已是愛，濃妝沒彩把衣袖掩蓋，流過汗在轉個妝有重來，貪愛生剩太多。水流到夜啊！水流到夜啊！你有冇話過嘢啊？夜你放我嘢啊！希望你有機會再嚟。